9點半直播又開始了。冇錯，咁又嚟到我哋拆解經濟嘅時間啦。咁啊，今日咧繼續有我渾水喺度，喺我對面咧係有90後投資經理阿賢嘅。阿賢你好。Hello，大家好。咁我哋今日咧就想講下咧，就係李嘉誠除咗喺呢一個巴拿馬碼頭事件就成為咗一個中國嘅磨心之外啦，咁到底佢喺香港仲面對住一啲乜嘢嘅打擊咧？甚至乎咧係一啲醫療機構啦，或者醫療相關嘅政策局咧，對李嘉誠咧都係有好多嘅不友善嘅，甚至乎係阻撓佢嘅。咁我哋今日咧就會集中去講一講呢一個嘅 topic 啦。咁首先一開始當然係希望大家多啲 comment like share 啦，最緊要就係撳一撳訂閱嘅鐘仔。咁我哋呢一個嘅 YouTube 節目咧，除咗做30分鐘之外咧，亦都會有一個威力加強版咧，就擺咗喺 Patreon 嗰度嘅。咁如果大家想即係聽我哋30分鐘免費節目之後嘅一個威力加強版咧，就可以訂閱一下我嘅 Patreon 啦。咁同埋我哋呢一個公開節目咧，如果你想率先睇，唔想等到每晚9點半，甚至乎咧你係想去廣告去聽我哋嘅節目嘅話咧，咁亦都可以訂閱埋我哋嘅 Patreon 啦。咁我哋嘅 Patreon 咧係有呢一個7日嘅免費嘅，咁就麻煩咧 Michael 小編就將我哋Patreon 嘅 link 咧就擺喺我哋嘅聊天室嗰度啦。咁順便亦都擺埋喺咧我哋嘅 caption 同埋擺喺我哋 comments 嗰度，等大家可以知道多啲、了解多啲啦。咁我哋不如就由李嘉誠最近好高調會宣揚嘅一個抗癌神器嘅呢一部機開始講一講啦。咁啊，交俾阿賢開始講多少少啦。好，咁啊，李嘉誠基金會咧，舊年就捐贈咗一個嘅系統，咁啊，用嚟就治療肝癌組織碎化技術嘅一套嘅科學系統啦。咁啊，俾咗港大醫學院、中大醫學院同埋養和醫院，咁啊係資助病人呢，就喺瑪麗醫院呢，就免費參加一個臨床試驗。咁而威院嘅團隊呢，亦都展開咗臨床嘅研究，咁啊設立咗30個治療名額。咁不過呢，其中喺瑪麗醫院嘅一台嘅儀器呢，就喺上個月呢，就宣布咗就會轉移去到私營嘅港怡醫院呢嗰度運行。咁啊3月底呢，就會開始提供治療服務啦。咁有報道就話中大醫院呢，有計劃完成臨床試驗之後呢，將會喺中大醫院試用，即係呢3部儀器呢，都會喺私院嗰度使用。即係本身呢，有一部呢，就會留喺公立嘅瑪麗醫院，咁但係而家個結果呢，聽收咗出嚟呢，就會3部呢，都會喺私院嗰度使用。咁即係變相呢，一啲嘅公營醫院嘅病人啊，本身就可以用呢部機器，咁但係而家呢，就要俾一個都叫比較貴啲嘅價格啦，先能夠喺私院呢嗰度先能夠使用。係咁，呢一部機咧，佢初launch 嘅時候咧，都揾咗好多嘅媒體朋友咧去咗個 cover 啦。咁亦都第一次就擺咗喺 ConU 即係港大醫學院啦，之後就擺咗喺中大嗰邊先嘅。咁啊，當時候我就以一個傳媒人嘅身份都有出席呢一個比較 iconic 嘅一個時刻啦。咁甚至乎阿成哥咧，亦都有喺現場係用 Zoom 咧，就同我哋去打一個招呼嘅。咁啊，亦都有講一講嗰部機係有幾咁勁啦，同埋嗰一位 scientist 咧，嗰個科學家佢背後點樣去即係做呢一部機出嚟啦。甚至乎亦都有即席咧係做咗一啲 demo 嘅示範，就係點樣去用呢一部機。咁我太深入嘅醫學或者好 clinical 嘅嘢，我就無謂講咁多啦。咁大致上嗰個原理咧，就係你嗰部機係會用到一啲嘅波動嘅方式咧，就揾到你嗰個器官嘅癌細胞，跟住就會震啦，應該係類似震嘅原理啦。即係總之佢會有個 treatment 嘅方法咧，就令到嗰個癌細胞咧就會冇咗，然後咧就會自然排出體外嘅。咁譬如我哋一般理解醫癌症可能都係要開刀啦。咁譬如我最近我契仔就好不幸地好細個啦，咁亦都即係生咗個 cancer。咁希望大家都可以送上少少祝福俾我嘅契仔啦。咁佢都未夠2歲，咁我而家都好擔心佢，亦都人在海外。咁我都希望佢可以得到一個好好嘅照顧啦。咁我揾咗另一位醫生兄弟朋友，咁就從中去協助啦。咁我都即係希望佢可以復原之路會順利啦。咁但係呢一啲醫學嘅突破咧，其實就係真係造福萬民嘅。咁同埋咧，當時候亦都講啦，就係呢一部機咧，你係可以做完，然後
即刻走嘅，甚至乎你擔心嘅咪留院觀察一兩日咯，因為基本上你嗰啲癌細胞就已經透過唔知啲波動震動嘅方法就震到碎晒變晒液態，跟住之後就排出咗體外嘅啦。你係可以咧無創係完成呢個手術就即刻離開嘅啦。而成個嘅醫療費用咧，我好記得嘅，因為我哋做金融人最關心就係錢啊嘛。咁佢係同我講話大概係8000零蚊左右嘅。咁你諗下，你如果係一個肝臟嘅癌症病患者，你有冇可能8000蚊可以完成晒成個 treatment 啊？你冇噶嘛，即係基本上咧喺私家醫生嘅眼中啊，就係如果你生 cancer 嘅話咧，你個頭上係有個dollar sign嘅，基本上任開嘅。你無論係化療啊、電療啊，又或者 whatever 嘅 treatment 咧，你一定係冇可能8000蚊就可以落到樓走得人，呢個係冇可能嘅。即係你如果有埋保險嘅 coverage 嘅話咧，甚至乎佢可以再開得你更加進取添。咁如果你問下身邊嘅人啦，即係你即係生咗 cancer，無論係咩標靶藥啊、吉卡啦，我唔識啦嗰啲嘢，你起碼都係講緊至少6位數啦，至少6位數，你係走唔甩嘅。咁但係呢一部機咧，佢叻嘅地方就係在於，佢係完全係可以用一個好低嘅成本啦，係用一個更加優越嘅科技啦，令到個病人係可以唔需要經歷即係醫療癌症嘅嗰個煎熬咁長啦，就基本上你行去就震一震定唔知整一整咧，咁就已經可以完成呢個 treatment 啦。咁所以其實係一個人類嘅文明福祉科技進步嘅大躍進嚟嘅呢一部機。咁但係結果喺盧寵茂佢治下嘅呢一個醫管局咧，呢一部機咧係被冷待嘅 underuse 嘅，即係可能係講緊半年做得嗰唔夠5個 case 㗎。咁你諗下呢一部機，如果你擺喺私立醫院嗰度，你可能係一個月都唔知做緊幾多10個 case，或者接近過百個 case 啊，你係幫到好多人喎。咁但係結果係公立醫院就冷待呢一部機喎。咁點解咧？第一，我覺得啦，就係因為李嘉誠而家政治不正確啦，因為巴拿馬碼頭事件，好似而家大家當咗李嘉誠係麻風病人啦，咁你一定係覺得好似李嘉誠嗰啲嘢就係衰嘅。喂，巴拿馬嗰啲就政治啫。喂，部機係救人嘅大佬，可唔可以分翻開兩件事啊？你係累死緊。大家好，我係渾水，今次唔係賣廣告，而係有着數要同大家分享。而家我哋見到黃金、比特幣、美股都已經去到一個新高嘅位置。如果你想把握而家一個咁強勁嘅市況去分一杯羹嘅話呢，我就推介你3個交易平台，全部都係合法合規嘅。第一就係 HashKey 啦，第二就係明德金融，第三就係老虎證券。只要你喺下低嘅 caption 同埋 comment 揾到我嘅優惠碼去開戶註冊咧，就可以得到一啲開戶嘅優惠啦，全部都係合規合格嘅。另外咧 AI 已經成為咗我哋人類必須要嘅一種新嘅科技。咁如果你想將 AI 去應用喺資產管理、投資、加密貨幣同埋股票嘅話咧，咁我就同你去推介一下 Trader K 嘅 AI 金融投資課程。咁只要你喺我哋嘅 caption 同埋 comment 揾翻 Trader K 個 Google Form， 然之後填一填寫，咁我哋就會有專人咧去聯絡翻你，去為你設計翻一個適合你嘅 AI 金融投資課程。仲有最後就係我嘅 Patreon 啦，咁我就面對住咧一個平台嘅打壓，因為入面實在揭露太多黑幕內幕同埋真相，所以我本身嘅 Patreon 正站都已經俾人哋全方位打壓同埋封鎖咗，咁但係副站都已經開翻啦，咁亦都希望各位咧唔需要俾錢嘅，先登記做咗免費會員。咁等我可以喺嗰度揾得翻大家，去俾大家睇到我嘅一啲分析內容先。咁如果你之後再訂閱翻我，俾錢都冇問題嘅。咁就希望大家可以免費做一個登記先。然之後我嘅53萬財技咧將會做一個升級版，因為隨住漏洞越嚟越多，支付系統越嚟越革新咧，基本上做到70萬嘅免息分期咧都冇問題嘅。咁如果大家想了解多啲詳情嘅話，記住要訂閱我嘅 Patreon 啦。當然，如果你想知道我即時嘅操作心得，亦都可以訂閱我嘅 Fortune Insight Prime 嘅黑會員同埋港股、美股期貨、期指即時 broadcast 啦。咁都希望可以喺呢一啲嘅產品見到大家。盧寵茂，我係話俾你聽，你係累死緊好多癌症病人啊！呢個第一點。第二點就係因為盧寵茂佢本身就係呢一個肝臟科嘅權威。
正如我頭先所講啦，錢係解釋到好多嘢㗎。部機係講緊8000零蚊就完成到一個 treatment， 咁即係意味住佢啦，同埋佢嘅徒子徒孫啦，同佢同科嘅同窗啦，係全部冇晒一個好優厚嘅 income 啊！一個癌症病人喺以前嘅嗰種治療嘅方法，真係幾十萬嘅至少啦，咁你可以去到過百萬啦，睇下你用乜嘢嘅 treatment 嘅方式啦。咁而家全部係講緊幾千蚊搞得掂喎。咁你諗下呢一班由盧寵茂為首嘅醫學權威，佢哋嘅人工係跳崖式下跌啊！真係而家係講緊呢啲人有時都會話啊，我哋北上去用嗰邊嘅醫療服務，話你北上嘅醫療服務嘅嗰個差價嘅比例啊，都唔夠呢一部李嘉誠嘅抗癌神器咁勁啊，係由幾十萬變8000蚊啊，大佬！你諗下佢哋作為既得利益者，梗係百般阻撓呢一部機啦。咁而盧寵茂就係一個咁樣嘅人，即係所以佢作為一個醫生，固然佢係罔顧咗好多醫生嘅利益啦。唔係罔顧醫生利益，病人利益啊！佢係 protect 緊醫生嘅利益啊！然後調翻轉喺公共政策上面，我哋陣間就會再講啦。就係而家佢根本上就係令到政府冇咗幾百億嘅其中一個元兇，因為喺煙仔上面佢企硬要加稅，結果佢係令到海關係要增加額外唔知幾多10億嘅人手去堵截呢一啲嘅私煙啦。第一點。第二點就係而家陳茂波嘅財政預算案都講咗出嚟㗎啦，就係本身煙稅嘅收益咧，係就係因為加咗之後咧，因加得減啊，而家係少咗幾十億嘅煙稅收益，近百億嘅煙稅收益，就係因為你加咗煙稅，啲人咧就唔再食嗰啲課稅後嘅煙，走去食私煙，然之後令到而家庫房雪上加霜，去到最尾，盧寵茂喺成個嘅病人界別嚟講，佢係完全阻礙咗病人康復治療之路。第一，第二就係佢亦都係令到而家庫房冇咗好多錢，就係因為佢加煙稅，堅持要加，結果今次真係陳茂波嗰條數都冇得呃人嘅，一加咗煙稅，煙稅收入全方位下跌，同佢哋估算嘅係差咗幾十億。而家政府係每一蚊都要慳啊！嗰度講緊煙稅嘅收益，如果你唔加嘅話，你係有幾百億嘅收益，即係冇幾百啦，其實幾十億啫，百幾億左右啦，百幾億嘅收益。但係調翻轉，你而家唔單止少咗煙稅嘅收入噃，你仲要增加海關嘅人力物力成本去緝捕呢一啲私煙喎。喂，呢一啲嘢就係講緊盧寵茂點樣害死成個香港經濟，都仲未計佢喺疫情嘅時候係令到香港咁遲先開關，我哋仲遲過澳門喎，有冇搞錯啊？去到最尾，我哋冇開關，輸咗人哋幾多旅遊同埋商業機會嘅收益，呢啲全部都未計。盧寵茂真係香港經濟嘅第一大災星。咁我哋呢一度就交俾阿賢再講多啲啦。係咯，即係而家講緊嗰部機啦。咁其實你見翻網上邊嘅本身嗰個消息嘅點解要即係要將部機轉去即係私立醫院嘅一個消息，其實嚟自 Facebook 嘅一個 post。咁其實有啲人都即係我原句 call 嗰個句子咧，佢就話正因為儀器就擺咗喺公立醫院嗰度投閒置散，咁啊大眾就難以受惠，咁啊先至促使李嘉誠呢決定就將佢移往私立嘅港怡。即係其實你本身接收呢部機器。咁好簡單，你收一部可以醫肝癌症嘅 cancer 機，咁梗係要除咗盡佢係咁做。即係而家我諗而家嘅情況，就嗰部機轉咗去私院都係日夜喺度開機係咁做嘅，因為佢個成本係真係平咗好多。因為下邊呢其實都有講過成本嘅，即係大約係呢個嘅30.8萬起，咁合資格嘅香港居民呢就可以獲減5萬蚊。咁其實都係25萬收費，即係擺喺私院。咁但係你擺喺公園嗰度，只係啱啱阿水哥講嘅8000蚊嘅收費，但係你都選擇將佢投閒置散，即係幾多病人喺即係因為本身就冇乜收入，所以揀咗喺公立醫院嗰度醫。咁但係你擺部機喺裏度完全唔用呢，其實真係害死咗好多人。係啊，冇錯啊。咁跟住之後咧，最搞笑咧就係即係而家啲媒體咧，基本上就同政府嘅關係就過從甚密啦。咁我哋亦都 call 翻呢，就係明報嘅頭條啊，明報嘅頭條啊。佢點樣講咧？佢就話啦，李嘉誠啊，呢一部所謂嘅抗癌機啊，係會令到癌症係有5% 嘅復發率啊！
跟住之後，哇！即係講到好似復發率好高咁樣，第一5%，你要有個 benchmark 去量度噶嘛。即係我哋呢啲讀社會科學嘅，喂最簡單就係、咁你正常嘅計法就係5%，你點樣計出嚟先？咁我一定係質疑你嗰個計法嘅喎。咁第二咧，你就問翻咧一啲親勞寵物嗰啲醫生就話：呢一部機咧，其實咧佢就從來都唔係好夠 sample size 嘅，因為啱啱新研發啦，新研發咧就冇乜 sample size 嘅。咁所以咧，點解我哋呢啲傳統嘅醫生咧揸手術刀嗰啲人咧唔中意用呢一部機嘅原因，就係因為佢唔夠 data。喂，咁你講晒啦，一時間就話用呢部機個復發率咧就係5%，另一部分咧就話喂，因為唔夠 data 去決定呢部機係咪真係咁 work 喎，所以咧我哋就唔用呢部機。喂，咁到底夠唔夠 data 啊，大佬？即係你如果要 draw 一個5%復發率嘅 conclusion 個前提喺統計學上面，你係咪要有足夠大嘅 sample size 啊？咁點解另一方面可以會有另一個醫生就話，因為唔夠 sample size，所以我哋就唔用呢部機啊？咁你知唔知呢啲嘢叫做乜啊？呢啲就叫做自打嘴巴啊，大佬！咁你到底夠唔夠 sample size？你冇可能一時一樣噶嘛？夠 sample size 嘅時候咧，就話佢得5%復發率，點計出嚟㗎？唔知喎，唔理喎。總之咧，就是但揾個報告寫咗就話5%就5%㗎啦。咁調翻轉啦，好啦，你有 sample size 證實咗佢有5%嘅復發率啦，我當你係真嘅。咁點解你唔用部機？就因為我唔夠 sample size 咯，因為我哋冇足夠嘅臨床數據咯。我頂啊！咁即係部機用唔用得㗎，大佬？你都要有個説法啦，你冇理由前後矛盾㗎嘛。喂，而家就係要用到明報嘅頭條去講呢一樣嘢啊。咁啊好彩咧，即係啲人都係眼睛雪亮嘅。嗰一個 Facebook post 喺明報嗰度一出咗之後咧，下低全部啲人咧都係鬧翻明報同埋鬧翻盧寵茂同埋嗰個政策局嘅，就係因為喂大佬，你嗰個5%，喂而家講緊你唔醫嗰個病人啊，唔好話佢有冇機會復發啦，分分鐘佢死咗啊，大佬！咁到底咁條命點計啊，大佬？我因為佢有5%嘅復發率，咁5%調翻轉就係佢有95% 嘅不復發率啊嘛！喂，大佬，我係咪連搏一鋪嘅機會你都唔俾我啊？係咪要我等死啊？喂，大佬，我真係去到嗰個位，我末日㗎啦，我就嚟死㗎啦！復發咪復發咯，仲要得個5%，我唔醫我就死㗎啦，我聽日就死啊！如果我聽日就死嘅話，我仲理唔理佢復唔復發啊，大佬？係咪先？即係盧寵茂，即係比起陳茂波係更加累死香港經濟。第一，我再做一個 conclusion，就係香港呢一個地區啊，係好快就已經全部人都中晒 COVID， 全部人都已經群體免疫咗。佢係要逼我哋繼續戴口罩啊，繼續出關勁多限制啊。我哋係要跟住澳門嘅尾巴先至可以全方位解除呢啲限制，都仲未計佢對零針人士嘅嗰種逼迫啊。呢一啲嘢背後傷害咗幾多經濟利益啊？盧寵茂，第一點。第二點就係你喺煙稅上面嗰啲因加得減，你搞到咁多樣嘢，全部都係政府埋單嘅，海關埋單嘅。海關埋單之餘，仲要我哋少咗稅收嘅收入。喂，呢一啲嘢你係咪害死庫房啊？喂，第三就係嗰啲癌症嘅病人啊，呢啲嘢全部你都係視若無睹嘅，淨係望住自己嘅既得利益行事。淨係呢三點啊，香港都真係多得你唔少啊！即係接近一個千古罪人啦，即係其實就而家個情況，我諗都係幾惡劣。即係譬如你講到煙嗰一部分，即係平時我行過深水埗咧，都係好多人去嬲你買私煙。即係我唔係話歧視啲咩南亞人啦，但係好多一啲南亞人咧就撩你去買私煙。而我見到個情況咧，就係幫襯嘅人其實都唔少，因為你而家講緊買一包正牌嘅煙啦，其實都要夠幾水一包噶嘛，咁但係你去到買私煙，可能就係俾50至60蚊嘅價錢咧，就已經買到。咁但係你究竟佢即係推出呢個嘅禁煙嘅措施，即係而家唔係全面禁煙啦，即係加咗煙稅。咁你個問題就係你其他啲政府嘅部門唔能夠喺呢個政策上有個好好嘅配合啊嘛。即係譬如你做海關嗰啲，係咪因為呢個嘅盧寵茂加咗煙稅而可能有一種額外嘅措施去到打擊私煙先？咁如果有的話，咁但係你一見到嘅情況就係，其實你私煙嘅情況係越嚟越猖獗，或者係冇禁止到啊嘛。咁甚至個情況係誇張到，即係之前呢個香港係未試過，竟然而家係有一啲本地嘅私煙嘅工場。咁原因就係你私煙嗰啲人啊，嗰啲販子啊，就係喺
香港原來揾到嘅利益係越嚟越多，咁所以選擇就唔喺外地咧設一啲私煙廠，反而就係喺香港本地咧就設置一啲嘅私煙廠。咁所以其實佢某程度上咧，佢嗰一個嘅即係而家叫做禁煙嘅政策係鼓勵咗呢啲咁嘅操作嘅。係啊，而家啲私煙咧，你有時上網見到咧，你都 O 晒嘴嘅，完全係咧啲廣告係鋪天蓋地啦，佢係真係當成一啲正價煙去賣嘅。咁甚至乎個 service 好好嘅，即係我自己都冇買啦，我唔係煙民嚟嘅，我唔食煙嘅。咁但係你都可以對社會有觀察噶嘛。好多人咧係真係可以係私煙就簡單到好似打個電話咁樣，然後係有人送俾你㗎。係啊，即係呢一啲咧上面嗰啲所謂高高在上嘅官階唔知啦。喂，老實講，我自己都冇經歷過嘅，我真係唔食煙。喂，咁但係你對個社會會有觀察噶嘛？你身邊你總會知道有啲咁樣嘅現象噶嘛？而家嗰個私煙嘅 market 係做到係完全你打個電話或者可能係 WhatsApp 啦 whatever 啦，我都唔知啦。總之你落一個訂單咧，佢係送到府上啊，完全係類似 Foodpanda、Deliveroo 啊、Kita 嘅呢一種模式啊。跟住可能你亦都可以喺架車上面去交收啦，基本上係方便到咁樣啊。喂，你正常人你都會諗下，喂。即係除非我餓煙癮餓到係我等唔到嗰啲嘅私煙嘅 delivery， 我要焗咗去七仔嗰度，真係要買一包去頂住癮嘅啫。如果唔係嘅話，喂，嗰啲咁樣嘅私煙 delivery service， 你係根本由第一你捉唔到啦。即係基本上啲人化整為零嘅，同埋啲煙仔你用煙草捲起上嚟，你點樣可以分到話呢支就叫做課咗稅，嗰支未課稅，你分唔到噶嘛。咁第二就係。又便於攜帶啦，咁你即係一個外賣仔咁樣，可能周圍行嚟行去行幾轉嘅話，咁佢就完成咗成單訂單㗎啦。咁第三就係背後已經有埋車隊服務嘅，即係你係可以一架車周住幾個唔同嘅地方去做埋呢一個配送。喂，係做到咁樣嘅行業啊！咁呢個行業係點樣衍生出嚟㗎？咪就係因為你加咗煙稅咯。你加咗煙稅係唔會令到啲人食少咗煙㗎。呢一個係神話嚟㗎。因為食煙呢一樣嘢係低彈性嘅、低需求彈性嘅。你要逼一個人戒煙係幾咁難啊？你加煙稅唔會令到佢戒煙，你只會令到佢尋求第二種方法去降低成本去食煙 ，which is 就係食私煙咯。咁呢一樣嘢係冇辦法係根治到嘅。一個人戒唔戒煙，你係冇辦法透過金錢嘅嗰個簡單嘅誘因去逼到佢完全地去戒煙嘅，係做唔到嘅。今次想介紹喺而家呢個市況入面幾有趣嘅兩套股票策略俾大家。第一套股票策略咧就叫做 Event Driven Approach， 中文咧就叫做事件誘導炒股方法啦。咁如果大家對於港股、美股而家一個好艱難嘅市況呢，係有啲不知所措，希望可以學多啲嘢嘅話呢，咁你就可以聯絡一下90後投資經理阿賢，填一填嗰張 Google Form。咁嗰張 Google Form 呢，亦都係擺咗喺 Caption 同埋留言嗰度，咁你可以揾佢聯絡一下啦，唔需要經過我嘅。咁另一個呢，就係 Trader K 嘅 AI 炒股方法。咁 Trader K 咧近年就研發咗一套嘅 AI 炒股系統啦，呢一套嘅系統咧亦都係攞咗科學園嘅獎項啦，咁亦都進駐咗喺入邊，換言之已經得到業界嘅認同。咁呢一套嘅方式咧，似乎喺而家呢一個嘅市況入面，可能都會有一啲有趣嘅效果，可以帶到俾觀眾去了解同埋認知嘅。如果大家對於呢一種嘅炒股或者資產管理嘅方式都有興趣嘅話呢，亦都可以填一填下低嗰張 Google Form 去揾一揾 Trader K， 等佢去同你分享多啲佢嘅股票心得同埋呢一套系統 AI 嘅技術點樣喺而家呢一個市況可以制敵先機同埋出奇制勝啦。咁首先咧，亦都希望大家可以多啲 comment、like、share 我哋呢一個嘅平台啦。呢一個平台咧係啱啱先至開始營運，亦都好希望可以得到大家嘅支持。最緊要就係撳一撳訂閱嘅鐘仔，呢一樣嘢係非常之緊要。咁如果平時中意睇開我嘅片嘅，咁啊亦都多啲去睇，多啲去 loop。最緊要就睇晒成條片啦，咁我就無言感激啦。除此之外咧，我哋亦都有一個 YouTube 80蚊嘅會員計劃啦。呢一個80蚊嘅會員計劃係會解答晒大家所有嘅問題，所以 feel free 去問。我哋每一個禮拜咧都會有一個專有環節去解答大家嘅問題嘅。你問我哋幾多條問題，我哋都係會解答嘅。你問我哋100條，我哋亦都係會解答翻100條，所以係非常之抵。除此之外咧，我哋亦都有一個 PayMe Code 就放咗喺影片嘅左上角。
就算喺留言同埋 caption 嗰度咧，都可以見到呢一個 PayMe Code 同埋 PayMe Link 嘅。咁如果大家覺得我哋嘅影片做得好嘅話，希望可以打賞一下我哋啦。咁同埋亦都可以有一個點唱環節，只要你喺 PayMe 打賞入面，包括埋一啲你想講嘅信息喺入面嘅話呢，咁我哋就可以借呢一個嘅平台呢就宣揚開去。咁呢一個係一個點唱服務啦。咁我亦都有一個 Patreon 嘅訂閱產品。咁最近比較受歡迎呢，就係教大家點樣利用52萬嘅信用卡免息分期嘅財技，而且仲可以有15萬呢擲住唔需要找嘅呢一種方式呢，去幫大家渡過呢一個現金流嘅難關。咁呢一個產品都非常之受歡迎啦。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去喺而家呢個市況嗰度知道點樣可以增加自己嘅現金流嘅話呢，亦都可以訂閱我嘅 Patreon 啦。除此之外，我嘅 Patreon 亦都有一系列嘅國際關係嘅分析文章啦、經濟、金融、資本市場嘅黑幕內幕。咁亦都係有好多嘅 podcast 啦、影片啦，同埋我每個禮拜都會有一個爆黑幕嘅特備專有環節，仲有文章同埋有 ebook、e-magazine 咧，係俾大家咧去了解一下呢一個世界發生啲乜嘢事嘅。咁 Patreon 之外咧，我亦都有一個 Fortune Insight Prime 嘅訂閱產品啦。如果你想了解多啲金融上市公司方面嘅分析或者財技上面嘅知識嘅話咧，就可以訂閱我呢一個產品，亦都可以睇到咧最近我嘅股票上面或者加密貨幣上面有啲乜嘢嘢嘅部署啦。咁同埋我自己亦都出咗7本書啦。如果你對我7本書都有興趣嘅話咧，亦都可以 PM 我，又或者咧係去翻我嘅一個賣書嘅網站嗰度咧，去多多支持。